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呢嚟整一個好簡單嘅甜品，淨係需要呢個嘅希臘乳酪，一隻熟到爛嘅香蕉，一隻雞蛋，其實就夠㗎啦。份量呢都係好隨便啦，一隻蕉，一隻蛋，240個 gram 嘅乳酪。咁我呢就加咗少少雲呢拿香油，我係加咗少少糖嘅，不過應該係可以唔需要落糖嘅。呢一個甜品係快靚正，不過呢就要整完之後擺喺雪櫃幾個鐘凍食。咁點都好啦，首先就將佢打勻佢，打到啲香蕉、優格、雞蛋融為一體，咁就得㗎啦。話咁快就將佢落喺個模入邊，記得要預熱個焗爐。時間上呢，我諗我大約焗咗45分鐘，因為我都係得閒開嚟望下，所以時間上呢，我就唔係咁準確地講到俾大家聽。我就係太心急，諗住切嚟試味，但係熱食係絕對唔可以㗎，所以唔好心急，記住將佢放落個雪櫃度，幾個鐘頭後再攞出嚟食。呢個蛋糕呢就雪咗幾個鐘頭，咁就食得啦。佢哋話似 cheesecake， 但我就覺得應該唔係咯，我覺得會似係 yogurt 多啲，試下先。好香嘅香蕉味咯，個 texture 係有少少似 cheesecake 嘅，咁但係如果呢個咁簡單嘅 ingredient 可以一陣整到嘅，咁就好簡單嘅材料啦。希望你哋試完鍾意啦〜